Hello，歡迎收睇我哋今集嘅海賊頻道啊！咁今集十分正，因為點解？因為係瘋狂咁五檔啊！咁我哋今次咧將會為大家介紹咧就係五檔 WCF 差唔多全餐咁滯噶啦，因為咧有幾套啦，係有埋 Bonnie 啦，咁咧有五檔嘅 Luffy 咧，我係未買嘅。咁啊，大家都知啦，成日都講嗰個 One Piece 展，我已經用盡咗一切嘅方法，用咗好多錢啦。所以咧，今次咧都係咧左下右位啦，咧終於都買翻啦。咁啊，全靠以前嘅一段片啦，大家如果可以睇翻咧，就睇翻嚟之前段片啦，都係呢個 HHF 成呢一個嘅 WCF 嘅。咁啊，亦都係一個大 box set 啦，咁啊，所以咧今次冇得唔拍俾大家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另外咧亦都有一隻大嘅五檔 Luffy 啊，咁咧據說咧就係 Mega 咧 One Piece 嘅 Mega 公仔咧最大隻嘅一，唔好睇佢個封面細細，當王就好巨型啦。咁我哋咧事不宜遲啦，咁啊即刻開箱介紹啦。咁啊啱啱講開佢個盒有咩唔同啦，咁我哋咧就率先咧就開咗呢一隻 Mega 嘅 WCF 嘅五檔路飛先。咁啊呢對限定咧，因為由於開咧大家都記得㗎啦，之前嗰集要成集咁樣慢慢逐隻拆，所以咧先介紹咗呢隻，之後我哋再慢慢介紹佢哋先。咁咧大家睇下啦，點解佢個盒需要咁大隻咧？其實我都成日好驚咧，上面開咧會整爛佢。咁啊先掹咗出嚟先，哎呀已經爛咗個盒面。咁啊掹呢隻五檔 Luffy 咧，盒爛係在所難免。係啦，但係咧都要睇下點解要咁巨型先。哇！你睇下佢啲 bubble 紙多到一卷、兩卷、三卷，成四卷 bubble 紙先至有隻咁大隻嘅 Luffy。嗱，個盒就好大啦。咁其實大家睇到啦，根本就唔需要咁大個盒裝呢隻咁大嘅 Luffy 嘅。好啦，咁擺埋喺隻 Mega 隔離咧，跟住我再望一望個盒，我成日以為佢係一隻 Mega 版嘅路飛啦，原來唔係，佢只不過一個 Special 版嘅 Luffy 啫。因為大家睇下，如果 Mega 嘅話咧，就係一啲好巨型嘅人物啦，大隻㗎啦。咁當然我成日都話 Mega 應該出 Big Mom嘅，到而家都仲未出。但係咧，好似遲啲會有五王啦咁有機會咧，我都會入手再影俾大家嘅。咁啊，事不宜遲，再睇下呢隻 Luffy 先。咁啊，我覺得咧手上面咧佢個顏色咧就爭少少啦。咁啊，佢咧個 size 咧就跟翻普通 WCF 啦，個煙效係做得幾好嘅。咁但係手真係唔得，大家睇清楚隻手，我覺得咧好有皮蛋嘅感覺，好似食緊皮蛋咁嘅見到隻手。同埋咧，佢啲界位啊，同埋呢啲色位咧上得有啲差啦。今次就我覺得呢隻咧上色方面啊，同埋各樣咧，我俾嘅分數咧係我諗10分，我俾4分到啦。今次呢一隻嘅 Special 嘅 WCF， 因為我覺得呢隻唔係太靚啊。咁好啦，咁既然呢隻咁低分，係時候開翻啲我覺得有機會會高分嘅嘢先。咁係攞翻呢個 box set 出嚟啦，再加埋呢個嘅 WCF 乘 HHF 嘅呢個 Luffy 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咁咧未開之前咧，我覺得呢一盒嘢係需要讚一讚佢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大家睇佢呢啲燙金嘅字樣，真係好鬼靚。咁啊側邊咧亦都有齊啦，佢咧五檔嗱呢度咧有8個唔同嘅造型，話明俾你聽有邊8款啊。跟住另外都係呢個燙金啦。咁啊，大家睇埋另外一邊嚇，呢一度咧都係佢個樣啦，又係佢個名啦。咁後面咧就教你咧點樣去擺埋呢一個嘅 WCF 嗰個，即係 HHF 乘 WCF 嗰個公仔啦。咁啊睇翻個底咧，個說明書今次咧佢亦都唔會嘥，喺個底嗰度咧出現咗啦。咁啊要調翻轉先。咁呢個說明書咧亦都教大家啦，係點樣去組裝呢一個嘅WCF 嘅公仔嘅。咁咧今次咧，我覺得10分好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根據上一次嘅經驗，嗰個 Luffy 咧，我係砌到傻咗嘅。因為咧要每隻咁插入去啦，跟住有啲位咧亦都唔啱啦咁。咁今次佢就好好啦，佢已經係 set 好晒位，話俾你聽佢係點樣做啦。咁另外咧，如果冇買 HHF 都唔緊要，因為咧佢仲有個剪影俾你咧，就擺喺呢度。咁我覺得今次咧就好唔使一定要硬淨咁要擺隻 Luffy 喺度啦。咁啊唔使硬食隻 Luffy 啦，都可以感受到呢一個嘅 WCF 嘅靚啊！大家去睇下，我覺得最得意係呢一個啦，一個阿伯嘅造型樣，跟住咧一個咧風啊。點解叫做風？因為咧有啲風吹出嚟啊嘛，所以風樣。跟住另外啦，突眼樣啦，跟住轉眼樣啦，跟住巨人樣啦，跟住咧呢個咧連個頭都掹起埋嘅 Luffy 啦，跟住仲有望遠鏡樣啦，同埋咧呢個咧就變大咗。我成日覺得呢個樣咧，佢係可能咧美田即係嚟過香港玩個海洋公園啊，佢就太似嗰個過山車個頭啦。咁跟住之後啦，咁大家睇到有埋呢個剪影啦，咁啊總共咧就有9個呢個五檔嘅 Luffy 喺度嘅。咁但係咧我都覺得呢一個咧，一對比埋佢真係爭好遠。先放開埋佢先。咁另外咧，我想讚埋咧，有好多唔同嘅位啦。因為佢好似呢啲咧，佢連科技島嘅機關都做埋啦。咁啊，有啲嘅建築物啦，都係科技島嘅造型啦。咁另外佢 Gear 5亦都係做得好靚嘅配色啦，紫色銀色嘅。咁啊，突出嚟呢個嘅動感啊，好強勁啊。咁啊，再加埋咧，啱啱所講啦，佢嘅嗰啲嘅透明件咧，真係做得好靚嘅。咁啊，後面咧，大家睇下佢煙效。佢連後面都唔馬虎嘅煙效都係紫白白咁樣滲出嚟，所以我覺得咧佢係連埋咧個背面啊都好靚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背面係冇機會 display 到啦，大家睇到個背面係睇唔到有5檔嘅公仔啦。所以咧 show 翻上嚟先。咁啊，成個整體上咧，嗱啱嗰個得嗰4分，今次呢個真係10分啦。
十分完美啊！我覺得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埋剩翻嘅呢一個，因為咧佢哋 crossover 噶嘛，咁我哋先拆咗呢一個俾大家睇下，佢入邊係點樣先。今次咧呢個5檔 Luffy 啦 ，WCF 乘 HHF 呢一個咧，我老婆就十分開心啦，因為冇上次咁咧有雲限啦，有焊啦，兩個唔同嘅頭雕。今次咧只係一隻啫，真係得一隻，咁啊好開心啦，係咪先？咁啊快啲開嚟睇下佢入邊啦。咁啊而且亦都咧好似上集咁講啦，即係上次咧開呢個 HHF 咁講，今次終於都出咗紫色啦，因為點解紅加藍？跟住就變咗紫啊嘛，上次，所以今次咧佢出翻個紫色咧，係襯翻佢嘅雲限同通反嘅。咁咧，另外我哋睇下啦，一個咧開心嘅頭雕，兩隻好長嘅手，仲有兩個手板同拳頭啦。咁啊配件上咧，我就覺得略嫌少咗少少嘅。咁另外咧，大家睇下佢係冇嗰件白色衫嘅。咁啊呢個係冇白色衫嘅版啦。其實我覺得咧，佢應該可以出埋個白色衫嘅。如果佢出個普通版通反係白色衫嘅話咧，就係好彩佢冇出啫。唉，如果我 Bandai 做就大鑊啦，你哋嚇拎咗佢出嚟，哇好得意啊！咁樣上手，咁你啱啱嘅造型佢都可以做晒啦，即係啱啱嗰9個造型啦，可以做呢個造型啦。咁啊突眼佢就冇啦，可能要換呢個頭落去啦。即係佢啲動作都可以做晒嘅。咁啊而且咧佢可以換個頭，我試下換個頭俾大家睇下先。變咗做冇頭髮嘅阿叔，跟住睇下換個哈哈笑樣。哈哈笑樣咧係佢咧5檔咧嘅經典樣嚟㗎嘛，係咪先？好啦，佢都係咁樣。你插翻個頭髮，我會覺得呢個笑樣係好過啱啱個笑樣嘅。啱啱個笑樣因為個眼神咧有少少，我覺得空咗少少啦。咁啊呢個樣咧係可愛啲嘅。咁啊另外咧睇下佢手嘅配件啦，因為手嘅配件咧我見好得意嘅，大家睇下係可以咁樣咬嘅，係啦。咁咧佢係一個軟膠嚟嘅，所以咧就好好啦。咁啊如果佢擺上去咧，亦都可以做好多唔同嘅造型啦。咁啊亦都係一個紫色嘅地台啦 ，WCF 乘 HHF 嘅紫色地台，加埋呢一個嘅咧係一個左出嚟啦，咁就可以。就係咁樣擺佢啦，哈哈哈！咁咧，終於都做咗佢呢個造型啦。咁跟住咧，係時候要擺落去呢一個嘅 WCF 嘅呢個限定嘅座上面啦。咁啊，佢咧好貼心啦，就送咗支棍俾你，我嚟咧擺翻佢喺呢個正中央嘅。咁啊，先咧攞走咗呢個5檔嘅剪影啦，跟住之後咧就插呢個棍落去先。咁啊，而家砌完之後咧就係咁樣啦。咁咧，我覺得今次咧比起上一次我魔果實嗰個咧，其實唔係好襯到嗰個 WCF 呢個。即係成 HHF 呢一個嘅公仔效果，因為咧之前嗰個咧佢真係成個座台咁俾你擺嗰個Luffy 噶嘛，咁今次咧佢好似夾硬揾個 function 擺佢落去咁咧，我就覺得爭啲啦，同埋咧真係好易甩，你睇下好少力就已經啦，因為佢嗰個 joystick 呢個位咧，佢好難先可以入到去佢個窿度啦，亦都唔夠深啦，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咧係一個敗筆嚟嘅。如果你話兩個 crossover 嚟計，咁我建議大家咧真係好中意。其實都可以分開擺，唔需要一定要一齊擺，因為咧，如果咁樣一齊擺嘅話咧，就嘥咗呢個剪影啦。同埋我覺得有個剪影先至型噶嘛。好啦，咁咧今集咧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咁啊，除咗呢個咧充滿10分驚喜之外咧，其他嗰啲我就真係今集覺得麻麻啦。咁啊 ，WCF 今次嘅驚喜俾我咧就爭少少，但係咧嚟緊仲有套扭蛋出喎。咁我見咧前嗰幾集啦介紹扭蛋嘅反應都幾熱烈，大家都幾中意。咁啊 WCF 嘅呢套扭蛋我都當然唔會放過啦。咁啊希望咧下一集可以介紹到俾大家啦。咁我哋今集就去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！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，歡迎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撳我哋嘅鐘仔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！